今日呢，啱先就做完瑜伽啦，去附近嘅奧海城揾下嘢食先。嚟到 food court，見到第一間叫做 Bravo，有西餐食喎，有呢啲雞扒意粉啊，或者配薯蓉，仲有 Benedict。最後呢，我就揀咗雞扒意粉啦。跟住呢，見到切開之後，其實個雞扒都好軟，好多汁，唔會係好韌嘅雞扒嚟嘅。仲有喺同一間鋪，我都叫咗雞蛋仔啊，係伯爵茶味嘅雞蛋仔。試咗之後呢，係外脆內軟嘅，所以幾值得買一份嚟試下。然後呢，我去咗另一間叫做八彩小鍋米線，叫做一份酸菜魚。咁就有BB 啦，同埋小辣揀啦，我就揀咗小辣。其實幾大份啊！呢個酸菜魚呢，佢可以揀配米線啦，或者係配白飯嘅。到嚟呢，見到入面都幾多配料喎，試落呢味道都幾好。其實呢一份酸菜魚都幾性價比高咯。另外仲俾佢呢個嘅爆漿豆腐吸引咗，所以呢就嗌加配埋呢個爆漿豆腐啦。可惜試完之後呢，其實佢冇真係爆漿呢個效果，但係個味道係 OK 啊，同埋唔會炸得好熱氣咁樣。另外呢，仲有間叫做潮大人啊，佢有清湯腩啦，主要係食牛腩嘅。而呢度呢，堅味最推介就係金牌賓沙腩河啦，但係好快賣晒嘅，所以要食嘅話就要早啲嚟買啦。商場仲有 Muji 啊，我去咗 Muji 行，下次我會推介下 Muji 嘅卸妝潔面霜嘅使用效果俾大家睇下。